旺角彌敦道678號華僑商業中心3樓，上到去之後，我哋會見到個牌，我哋撳電梯3字就會到達㗎啦。好，今日帶大家嚟到旺角啦，呢間美芝火鍋嘅火鍋放題，去試下啲嘢係咪好食，同埋咩特別嘅地方？預備啦，我哋入去啦。好啦，我哋開始進入火鍋店嘅店鋪裏頭啦。入到去之後呢，咁其實見到佢店鋪嘅環境呢，其實都好豐富㗎，有好多嘅台。咁佢台都有啲火鍋嘅設備啦，日日都有調味台啊，有飲品區啦，有啲懷舊飲品，亦都有酒類嘅飲品嘅。咁一路行過去咧，咁其實咧我哋會見到個熱飲區添。咁跟住我哋由熱飲區沿路直行咧，就會見到好多座位嘅環境啦，包括有啲房啦，有啲卡位啦。房裏頭咧有8人房啊、6人房啊、4人房啊，唔同嘅人數有唔同嘅房位㗎。跟住咧，我哋仲會見到門口咧 set 咗一啲酒類嘅嘢喺個食櫃嗰度，另外有啲火鍋嘅餐牌喎。當然啦，我哋一樣用 Apps 下單。下單嘅時候，我哋會見到好多林林總總嘅火鍋嘅食物啦，有牛肉啊、豬肉啊，或者係啲新鮮活海產啊、鮑魚啊、蝦嗰啲咁嘅。落完單就 OK。好，嚟到呢間火鍋店咧，就見到個比較特色嘅懷舊嘅汽水啦。咁其實好耐冇飲過樽裝汽水啦，佢有個開瓶器啦。開咗啦，好有童年嘅回憶啊！好，首先我哋點咗一個前菜，有啲小食啊，有芝麻卷啊、魚皮啊、粟米啊、蝦卷同一啲排骨嘅。跟住個極上瑤柱冬瓜鍋出場啦，個冬瓜好靚，佢側邊啲花伴住，中間係有挑空心嘅。首先我哋嘅烹調咧，第一個就係鮑魚啦，跟住我哋嗌咗各式嘅肉食，有牛肉啦、豬肉啦、鮑魚啦、扇片等等嘅。嗱，你睇下嗰啲鮑魚幾新鮮，喺度喐緊㗎，完全係跳動啊！首先我就灼咗個台灣白扇片，啲肉好彈牙，好好食。跟住我就灼嗰個黑豚肉啦。哇！我一次過 KO 咗5碟啊！啲肉真係好正。好，今日帶大家嚟到間美火鍋嘅火鍋放題啦。咁佢除咗一陣間個火鍋之後啦，咁其實仲有好多嘅小食嘅前食啊，或者飲品嘅。如果大家有時間，不妨嚟試下佢嘅火鍋啊。但係記住大家要預先 book 位，如果臨場嚟到咧，好多時候都冇位入場㗎。如果大家中意今次我介紹，可以俾個 like 我同訂閱我嘅頻道啦。如果大家試完嗰個火鍋放題，有咩意見可以話翻俾我聽喎。嚟緊我會帶大家去唔同地方試唔同嘅美食。今次嘅介紹就差唔多啦，我哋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